哇！望住呢個景咧，貪翻杯茶，食件 cake，都係人生一大樂事。好靚啊呢度！我哋啱啱飲嗰啲茶就係呢度嚟㗎啦。這是屬於我們的家園，在金馬崙的雲巔，香氣定格着四季輪轉，飛片裡藏着整個春天。這是屬於我們的茶園，在 BOA 着的屋檐烙上記憶裡泛黃的照片，都是你眼裡的晴天。嚟到金馬崙咧，就梗係打邊爐㗎啦！呢一間餐廳咧，最特色嘅嘢，除咗呢個西洋菜湯底同埋有好多西洋菜之外咧，大家仲可以望住呢一個田園去打邊爐食嘢㗎。哇！好似去咗世外桃源咁啊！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夫妻肺片》嘅哥哥。我係 Micky，今集我哋要同大家自駕去金馬崙。我哋依家咧其實已經喺金馬崙咯喎。我哋已經揸咗車上嚟金馬崙啦。點解金馬崙高原咁多人上嚟呢？其實呢度咧就係馬來西亞人嘅後花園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喺海拔1500米上面，即係咧呢度嘅天氣涼浸浸咁樣，好適宜打邊爐喎。除咗打邊爐，仲有啲咩做先？除咗打邊爐之外咧，呢度好多農場啦，好多動物園啦。因為咧呢一度係比較崇尚呢個自然生態嘅，佢哋咧係會中意食翻佢哋種嘅嘢啦，又或者佢哋種嘅茶啊。點解呢度咁多人咧？因為馬來西亞應該都冇乜地方咧係比較凍。上到嚟金馬崙呢度咧，你晏晝嘅時候咧就大概20度左右啦。然之後夜晚咧可以去到10度喎。係啊，真係會凍到你騰騰震。係啊，所以喺呢個地方咧係俾馬來西亞人咧去感受冬天嘅地方。佢哋係上嚟避暑咯。第一站咧，梗係要睇下佢哋種茶啦，因為咧馬來西亞咧都有自己出產嘅茶葉。咁其中一間比較大嘅咧就叫 BOH。大家如果行超市嘅時候咧，都會見到佢哋嘅茶葉係非常親民啦，同埋平靚正啦。總之就係咁呢個地方咧，嗰條路我覺得都幾難揸下嘅。因為咧嗰條路咧其實得一條路啦，然之後咧對面係會有啲對頭車啊，然之後嗰啲路咧係彎彎曲曲嘅，所以咧要老司機先可以揸到嘅。大家要揸慢少少啦，咁就小心啲就 OK 噶啦。係，同埋新手咧最好就唔好揸啦，又或者你冇車牌都唔好揸。冇車牌都唔可以揸車噶啦。沿住個樓梯上咧，就會去到上面個觀景台。以前我睇茶是故鄉濃嗰啲茶葉係咁嘅咩？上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已經係見到充滿晒人啦。呢條隊咧係排隊入去 cafe 啦。咁咧依家係朝頭早嘅10點零鐘，入邊咧已經係 full 晒人，所以大家如果真係要嚟嘅話咧，就要早啲嚟啦。佢上到嚟呢度咧，都係食啲特色嘢啦，有 strawberry 嘅 cheesecake 啦，然後有啲茶嘅 tiramisu，嗰啲 macaron 咧都係用茶嚟做嘅。然後咧呢度好多人排緊隊咧去買呢度啲茶。有好濃郁嘅茶味喎。係喎，呢度咧，哇有抹茶添喎。大家唔好俾出邊嗰條隊嚇親啦。咁其實入邊咧係自己揾位嘅，同埋佢個露台咧係可以出去影相嘅。大家嚟到咧可以揾翻一個有利嘅位置喺呢度影相咧，影落樓下咧真係幾靚，綠油油一片茶園，係好壯觀咯。係啊，令我諗翻起細細個，我都有諗過去採茶。如果有睇電視都知道我講咩，唔知呢度啲人係咪都係用手炒茶葉嘅咧？好似話用隻手可以感受到茶嘅溫度。真係超多人咯，同埋咧佢哋嗰啲可能要沖茶啊，所以咧就特別耐。我啱啱應該排咗半個鐘頭。應該都有啊，應該都有。哇，等咗好耐。不過咧，見到佢有賣相，同埋見到呢杯茶係值得嘅。試下先。幾香喎！佢呢個紅茶，即係佢已經係碎咗嘅。我呢個係茶葉嚟，原粒茶葉。呢個係原粒茶葉。哦，係喎。其實咁樣咧，真係好低消費咯。2杯茶再加件 cake，咁就係28蚊馬幣，即係差唔多50蚊港紙。
呢個價錢可能喺第二度嗌件 cake 都已經冇。係咯，哇！佢呢個綠茶蛋糕好正，呢度全部嘅嘢都係關於茶嘅。佢哋呢度用佢呢度嘅資源去咗整呢啲咁嘅嘢食同埋蛋糕，都唔錯，唔似 tiramisu 味喎，似嗰啲抹茶 cake 嗰啲味，係咯，係咪啊？就係好淡嘅綠茶味咯。呢個重點就係喺度嘆茶，係一個幾唔錯嘅體驗。呢度咧都有啲平嘅系列咯，咁呢一個咁樣細細包50g咧，就係1個150。上面100g，100g係3蚊，係啦， 3個25。我哋琴日試飲嗰個咧真係好貴喎300g 就700 ，300g 蚊，就700蚊馬幣，唔同 level，幾多倍價錢啊？70倍價錢。但係隔離嗰啲都貴嘅喎，隔離嗰啲30g 要30蚊喎，係啊，即係如果300g 嘅話都要300蚊。 That means when you shoot coal. Traditionally, the tea making process has been a time-consuming, labor-intensive. 哇！呢度係一大片茶園喺度，重點係後邊都係茶園啊！ Tomorrow. 嚟到金馬倫涼浸浸，梗係要打邊爐啦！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西洋菜園，入邊有咩咁把炮咧？就係佢哋嘅湯底同埋嘢飲同埋嗰啲菜咧，都係自己種嘅，係西洋菜嚟嘅。唔係嘛？係啊，淨係得西洋菜食？又唔係嘅，都有其他嘅選擇。但係咧，佢哋呢個出名就係自己有個溫室園種菜。一陣間咧食完嘢，仲可以睇下佢哋種菜嘅地方。我哋 Let's go go。金马伦的风吹进衣领里，山路弯弯，午夜贴着你。菜园一排排，叶子都发亮。你说这天气最适合滚烫。我捧着菜篮，手心都冰凉。白白的水汽慢慢往上涨，泥土的香混着辣椒香，還沒開口口你已水經見到先啲都菜喺左邊喎，已經見到佢哋好新鮮嘅溫室菜。佢啲菜全部都係種喺溫室嗰度。係啦，哇！呢條路都幾斜下喎。大家有冇試過西洋菜嘅涼茶咧？一陣間就可以試。哦，咁得意。喺金馬倫咧，嗰啲景點咧都係一啲起喺啲斜坡上面。依家我哋嘅温度咧係大概22度左右啦。咁其實喺金馬倫都係 keep 住咁嘅温度。係啦，晏晝嘅時候大概20度鬆啲啦。然之後夜晚咧有時咧會去到10度嘅。哇！睇下呢個就係西洋菜涼茶啦。佢哋呢個涼茶咧係講涼水嘅。咁佢有4個味嘅，有西洋菜啦、羅漢果、蜜棗、龍眼呢個甜啲啦。另外咧有西洋菜馬蹄，又有西洋菜蜜，又可以有清潤啦、降火啦、消暑啦。總之就好多功效啦。哇！點解你乜都知嘅？哇！佢呢度咧有西洋菜賣嘅，就係呢啲。好似好新鮮咁喎。佢哋係用西洋菜湯底啊。呢個咧1包就10蚊，3包就25蚊，勁新鮮，俾大家睇下。金馬倫咧就係出名呢啲農作物。哇！我哋揾咗一個好靚嘅 corner 位啦。咁呢個位咧可以望埋佢個西洋菜園啦。我就問老闆有咩推薦啦。佢話佢餐廳 provide 啲嘢都係金馬倫嘅特色，即係佢哋自己種嘅嘢同埋最新鮮嘅嘢咯。好啦，我哋坐低睇下有咩落 order。哇！呢度望出去有一啲梯田咁樣，下邊全部都係種滿晒啲菜。好，我哋嘅嘢食而家嚟啦。哇！好大兜喎。哇哦！哦，thank you。呢個係用好傳統嘅打邊爐。點解係咁嘅造型咧？但係係咯。佢啲嘢食咧，其實都算幾豐富嘅，有少少海鮮雞肉菜。係。佢哋做嘢都幾開心喎。
喂，都唔少嘢嘅喎，其實。係喎，呢個套餐都係啊， OK 因為佢有啲魷魚，跟住有啲雞肉，係跟住有兩隻唔同嘅菇，有啲麵、肉子豆腐，有啲丸，有啲雞蛋，有啲腐皮咁樣。後邊嗰個景咧就真係好靚，同埋咧佢呢個咧係一個好傳統嘅打邊爐咯，係啊因為佢係用咗呢個炭火咧係去燒嘅。馬來西亞打邊爐咧，好多都係用呢一種上面有碌柱咁樣嘅嘢啦。係咁上面咧係排氣通風，嗰啲炭咧就會喺中間嗰度咁樣上，係然後令到個湯底咧更加濃郁，更加好飲。咁呢個湯底咧其實係用咗西洋菜嘅。好得意！我第一次用呢個西洋菜做湯底。係啊，跟住咧第一次食啱啱老闆推薦呢一個西洋菜蜜，哇，幾好飲喎！哇，好 fresh 嘅西洋菜同埋味。係原汁原味咯。佢唔推薦我哋飲凍啊，佢話咧呢一個咧最清熱解毒啊。呢個真係唔錯同埋咧，老闆係完全冇加糖落去。嗯，佢有少少嘅甜味嘅，咁個甜味係係來自於嗰啲蜜棗啊，同埋呢個龍眼。哇，好似去咗世外桃源咁啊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火炭火爐啊，鍋，係啦。咁咧佢入邊咧係可以俾我哋自己再加呢一個西洋菜乾嘅湯包啦，添加佢個風味。佢係馬來西亞製造金馬倫嘅特產嚟嘅，應該咧就係老闆佢哋自己生產嘅。咁我哋呢個套餐咧就包咗咁多嘢啦。我覺得都 OK 喎，即係佢係1至2人套餐咧都有咁多嘢食。係啦，不過咧呢一個肉咧就係我哋自己再加嘅。咁個價錢都唔係話好貴。我哋睇下呢度先，有啲腐竹啊、菜啊，然後肉子豆腐啊、雞蛋啊、丸啊，同埋啲菜啦。咁呢度有啲菇菌啦，同埋菜啦。呢邊咧就有個麵啦，同埋菜啦。其實主要咧金馬倫都係食菜為主。係咯，老闆好有信心講話，佢哋啲菜係好新鮮。正、好新鮮嘅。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擺嗰個西洋菜包湯包落去啊。OK，佢係咁樣哇嘅，一個湯包。你聞下，咁似抹茶粉嗰啲嘅。喂，佢有抹茶味嘅，吓？真係㗎？你聞下。呢個唔係抹茶嚟嘅咩？係咯。勁似嗰啲咧，西洋菜咁聞咩？勁似嗰啲咩大麥湯包嗰種啊。類似咯，但係大麥茶佢嗰陣味係好似啲抹茶味咁係喎，樣。可能西洋菜搞碎咗就係咁樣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擺落去個湯底度。我覺得呢個如果可以買翻去當手信咁樣，哇！可以試下咧，啱啱老闆送咗呢一個，其實每台都有嘅。蜜棗乾。哦，蜜棗乾。呢度咧係佢哋會好多自己曬乾嘅水果。呢度比較甜好開胃喎！呢個酸酸甜甜喎，好酸喎係。係咪蜜棗嚟咯？唔係蜜棗啊，似有啲梅喎。係啊，呢個好開胃，好酸啊，都好酸得嚟又好甜。得意啊！我要食啲菜，個西洋菜係咪呢一個？係啊，我係海餐。我發現咧喺呢邊打邊爐咧，同我哋香港有啲唔同。係。佢嗰啲造型咧多數都係咁樣。咁呢個造型咧，我覺得唔係幾符合人體工學。係喎，我哋喺香港好似真係未試過咁樣打邊爐。係啊，因為正常我哋打邊爐咧，就係個兜應該係會比較平啲啊嘛，比較矮啲。係喎，跟住我要咁樣企起身。係，依家我哋每一次咁樣去夾嘢落去啦，或者夾嘢出嚟咧，你都要企起身咯。係喎。俾你做下運動。但係都幾頂癮喎咁樣。呢度咧馬來西亞打邊爐咧，個個都咁樣企起身拎嘢食同埋淥菜噶。而家嘅氣温咧就大概20度左右，22度咯，22度左右。咁偉哥都着埋衫，真係有啲凍，涼涼地，幾舒服咯。唔使開冷氣打邊爐都覺得好正呢度。係啊，呢啲温度最適合打邊爐啊，食下啲羊腩煲啊。係啦，呢個爐咧，其實我唔係幾明白佢嘅構造。佢下邊擺炭啦，咁即係其實最熱嘅位置係咪中間嗰個位咧？中間喺度煲緊滾緊，跟住然後佢咁樣喺個頂嗰度沖嗰啲熱氣。哦，
咁樣塊面咪唔會慶合合咯，因為通常如果係咪啊？關唔關事啊？嗯，因為佢最熱嗰個位變咗喺上面，我唔明呢個結構喎。應該係啩，佢總會有佢嘅原因喺度。係咯，呢邊應該係泰國同埋馬來西亞都好興用呢一種打邊爐咯。我哋錄多一陣先，忍唔住偷食，好香喎！哦，啲嘢食咧就熟啦，要試下佢個主角先。西洋菜，係啊，西洋菜得唔得？我平時係麻麻地西洋菜嘅，但係呢個好 fresh。哇！金馬倫啲菜係特別 fresh，唰聲啊！每次咧上到嚟金馬倫都感覺好養生啊！因為咧上面金馬倫係比較出名一啲農作物啊、菜啊、士多啤梨啊、粟米啊，但係佢哋食肉咧係會比較少嘅呢一度。係。所以咧，我哋每次上到嚟咧，好似 detox 咁樣，食好多菜咯。跟住然後又好早瞓啦，因為金馬倫呢一邊咧好多都係 camping 啊，又或者比較早收啦啲景點。係啊，多數好似6、7點之後都冇乜景點。係啦，所以咧我哋係好推薦大家上嚟咧係 camping 啦，即係有啲高級少少嘅露營咁樣，都唔錯嘅。又或者上到嚟租個 campsite 咧，就可以自己紮營，就比較再平啲呢一個。好 fresh 咯，佢哋啲嘢食，覺得係啊。你話佢係咪真係好好食咧？咁又未去到好好食嘅，但係你要食到嗰啲食材嗰種新鮮。係咯，就算佢嗰個豬肉咧，佢都係食到一啲豬香味咯。佢唔係嗰啲好似雪藏雪到冇乜肉味嗰種咯。因為個老闆咧就話，就算連個湯底咧，都係完全冇添加啲味精落去。佢點樣整？佢係咩？完全係西洋菜嘅精華嚟。所以個口味方面咧就會偏淡少少咯，我覺得。係。但係佢係好新鮮。其實我最欣賞嘅就係佢呢一杯西洋菜汁。我呢杯嘢好飲。乾杯。放啲雞肉落去，令到個湯底更鮮甜。好冇錫先，跟住仲有啲魷魚圈，佢每一碟都有好多菜，呢個係生菜。Come on！呢一個咧係老闆佢哋自己做嘅西洋菜雞肉丸咯，因為金馬倫咧係比較多馬來人嘅，所以咧老闆要迎合呢度嘅風味，迎合呢度嘅文化。係啦，迎合呢個文化。係啊，咁所以佢咧係嗰套餐入邊咧係冇呢個豬肉同埋冇呢個牛肉嘅。唔錯啊，幾好食啊雞丸。個魚蛋好好食。係咩？好爛啊！佢呢個魚蛋咧，佢個 menu 寫住咧係每日限量㗎，因為咧係用咗呢個好出名嘅西都魚蛋咯。有先，好特別喎。係咪好爛啊？好正喎！呢個魚蛋唔錯喎。人生就應該咁樣放鬆下。係咯，我覺得上到嚟金馬倫咧，會俾一種好 relax 嘅感覺。係，大家。即係咧，雖然怡保都係比較慢啦個節奏，同埋都係冇咁逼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上到嚟呢度特別放鬆喎。係咯。可能周圍都係大自然啊、綠色啊咁樣咧，就令到你更加放鬆。再加上個溫度，我覺得係好正。呢啲20零度嘅溫度咧，20度左右嘅溫度係特別舒服咯，我覺得。好似開咗冷氣咁咯，係咪啊？但係冇開冷氣嘅冷氣咯。係咯。同埋咧，我好中意金馬倫咧，成日都有少少落完雨之後有霧嗰種感覺，情深深雨濛濛嘅感覺。係咩？就係傍晚嘅時候就會開始落雨，落完雨之後咧會有起霧啦，同埋涼浸浸，好舒服。同埋咧，我哋今次咧上到嚟金馬倫啦，我發現咧佢個建設咧係非常之多。係咯，越嚟越多嘢起咯。我哋上年其實先嚟咗一次，係嘛？我哋基本上1年都會嚟一次嘅。
我哋住咗1到2年幾，依家係第3次過嚟啦。就證明呢個地方係幾吸引。係咯，佢係每一次都有啲新嘅嘢起出嚟咯。同埋佢每一次都會俾到驚喜我哋咯。嗯，係。即係如果2個人過嚟又好啦，或者係你一家人有小朋友咁樣過嚟都好咧，其實呢一度都係好正。嗯，好似遠離煩囂咁樣咯。其實成件事係，我哋而家食飽啦就埋單。total 食咗137蚊。呢個係咪叫佛手瓜？好大粒，哇！好新鮮，西洋菜。西洋菜。OK。車上次嚟都冇咁塞車嘅喎。佢因為係每一個人都去一個集中一個旅遊嘅景點啊。哦。呢個北京，佢北京唔大，每個人都排隊入個北京，入開佢未出，想入嘅入唔到，咪塞晒條路度咯。哦。你一過開嗰個景點過後就唔塞啦嘅。係咪特別係嗰個買菜嗰個地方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叫咩名嗰個 K 番係啊 K 番。啊，K 番哦，就係嗰個唔位塞。㗎啦。哦。咁星期1都咁多車。因為而家仲係學校假期。哦。下個禮拜一正係過晒學校假期。哦。而家仲係學校假期時間。係咯，我哋話上次都冇塞車嘅喎。係咯應該你唔係學校假期。越嚟越多人，好啦好啦呢排好。似越嚟越多人。呢個假期比較少啲，因為有其中一條主要公路斷咗，哦。喺吉蘭丹過嚟嘅主要公路斷咗，比較少啲馬拉人過嚟，所以都唔算係好塞，係少少塞啫。嗯，好啦，拜拜老闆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呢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呢，就記住俾個 like 啦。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呢，就記住訂閱我哋啦。下一集我哋會繼續同大家玩轉金馬崙，開箱嗰度最貴嘅民宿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金馬崙的風吹進衣領裡，山路彎彎，屋檐貼着你，菜園一排排，葉子都發亮。你說這天氣最適合滾燙，我捧着菜籃，手心都冰涼，白白的水汽慢慢往上漲，泥土的香混着辣椒香，還沒開口，口水先投降。